記住呢句說話，唔會有免費嘅午餐噶，個天唔會突然間跌啲銀紙落嚟噶，係啊，你唔好咁傻，諗住有得追條鐵啊，唔係澳咩門嗰啲地方點會咁鬼靚啊？嗰棟嘢咁鬼靚，唔知幾多億，全部都係你哋進貢過去嘅傻豬。你講啊？後尾我咪冇計咯，我又去問我嗰個姐夫啊，啊，即係我諗住話叫佢再借三皮俾我，等我老公咧，即係話嗰啲工資發咗之後啦，我就每個月啦，即係分期還俾佢啊。啊，哎呀，我咪諗住又我老公每個月咧攞出咗一部分俾我，我又攞出一部分咧，即係話諗住咧再去，唉，再去搏一搏啊！又搏，黐孖，你老公都知㗎？梗係唔知啦，佢俾家用我，咁我分期還俾我嗰個姐夫嘛，咁有一部分我又去哇！搏。你玩到咁爛啊！即係攞啲家用嚟賭啊！你覺得呢個人有冇負責任？你覺得係咪不負責任？如果你認同佢係一個不負責任嘅阿媽咧，打個8字出嚟啊！哇！你攞埋啲家用嚟玩啊，真係黐孖筋！細路仔唔使食，你唔乸使食嚇，老公唔使食飯嚇，租唔使交啦，係咪？